香港是一個富有地方色彩的城市，所以這裡的小小世界和帝都是不同的。不同之處就在於這裡注入了很多新鮮而富有地方色彩的元素。好嘢！呢啲元素咧，除咗可以用眼嚟睇之外咧，仲可以用耳仔嚟欣賞噶喎。我已經準備好了，不如我哋即刻就入去親身感受一下啦，好唔好？香港迪士尼樂園重新構思的小小世界，在原有的經典元素上面注入了獨有的嶄新元素，邀請賓客踏上一個充滿著歡笑聲的繽紛水上之旅。賓客在沿途會看到超過200個穿上各地服飾代表著不同種族小朋友的人形木偶，亦都有世界各地的著名地標和建設。除此之外，更加開創了全球小小世界的先河，首次加入38位迪士尼朋友的木偶，令大家感受到不分地域国界的和谐和友爱的精神。威斯朋友，入边有啲咩最吸引噶？摩天轮。系啊，我都系摩天轮。摩天轮点咩咁靓啊？嗰啲人咧转得好快啦，咁又件衫又好靓喎，咁之后咧又识眨眼咯。好啦，大家坐完船仔啦，最中意睇啲咩咧？你讲啊。見到啲市值就好得意咯，係嘛？好得意個樣，好似你咁係嘛？你咧？見到蝴蝶好得意咯。你最中意邊個國家？非洲咯。啊，點解？我中意非洲啊！你中意非洲啊？點解？我都中意非洲。點解中意非洲啊？因為好多動物係咯。哦，仲有好多生果食嘅係咪？係啊。啊，你見到啲咩啊？頭先？我見到蝴蝶同埋拉雞。你咧？我見到白雪公主同埋灰姑娘，仲有美人魚。哇！咁想玩多次嘅小朋友举手。哇！个个都想玩多次啊。睇你哋阵间乖唔乖啦。各位大小朋友，今日终于可以向香港畅游小小世界啦。听翻30年前已经面世嘅主题曲《世界真细小》，唔知道有啲咩感觉嘅咧？好开心啦！呢只歌系好令到人开心嘅，同埋咧就系亦都带起我30多年前。即係同阿詹叔一齊合作嘅時候，最初佢填咗呢只歌，同埋咧嗰陣時咧係推廣得好緊要嘅，同埋咧個個咧我諗差唔多首歌都帶住喺口邊嘅，即係令我咧係帶起好多好開心嘅回憶咯。世界真細小，小得真奇妙。其實大人嘅世界一樣可以好似小朋友咁，無分國界，無分你我㗎。在那人世間，相助共濟。你幫下我，我幫下你，冇咩困難係解決唔到噶。早響30年前，詹叔已經將呢一套待人接物嘅道理記錄咗落嚟。無論隔咗幾多年之後，我哋今日仍然可以接收到呢一個訊息。原來萬里難隔阻，唔單止係友情，仲包括埋呢一首歌添啊！这是小小的世界，悠悠阳光照，兼有浪月摇，男朋同欢聚，相依相对笑，万里难隔阻，心里情长照，应知人间少得处。
跟住饼系电波圣火灵，之后系东张西望。晴天小小世界系由。